我坐喺街度做乜嘢？我啱啱咧考呢個咧德文 A2試啊！咁頭先咧就考完呢一個閱讀理解啦、聽力測驗啦，跟住就係寫作啦，跟住佢過咗15分鐘嘅休息時間之後咧，就考埋呢個奧地利嘅常識試。咁啊，跟住就到呢個會話啦，但係會話係逐個嚟㗎嘛，咁所以咧我就安排咗係2點鐘先去考咯。咁所以我落到呢度唞下氣先，真係咧好鬼即係好大壓力啊！同埋咧，我今日咧真係諸事不順咯。我一出門口咧就發現我坐開嗰架 Straßenbahn，即係嗰個電車啦，咁啊冇開喎。原來咧佢係喺呢個 Jakob Mini 嗰度咧要整路啊。咁佢搭巴士啦，咁有啲驚，因為巴士兜路㗎嘛，咁佢就即係駛耐咗。好在咧我都預多咗時間，咁我考9點鐘，其實我就8點20分左右咧就嚟到呢度，嚟到之後咧好多人等緊㗎啦，但係咧嗰個學校咧就未開門喎，唉，好心佢啦，其實我哋已經好驚㗎啦嘛，即係應該早啲開門俾我哋入去咯，佢仲叮囑我哋咧要係考試之前半個鐘頭之前咧好去到喎，咁你又唔開門俾我哋，咁啊大概8點40分左右啦，先至有人返工開門俾我哋，咁我哋入去坐低啦。咁考嘅時候咧，一開手咧就老師會講晒所有嘅即係考試嘅規矩俾我哋聽啦，因為佢全部都係啲 multiple choice 嚟㗎嘛，咁點樣畫返個格咁樣，咁佢都有講嘅。咁跟住就係閱讀理解啦。咁其實咧對我嚟講咧，閱讀理解咧就係好淺咯。咁佢有40分鐘俾我哋睇，即係去答嘅，咁我基本上用咗20分鐘到就做完啦。咁但係呢一間咧真係好搞笑，呢一間咧佢會將成份卷咧俾晒個學生㗎。咁因為我上網睇咧，其實佢係話即係每一 part 你做完嗰個閱讀理解收晒卷啦，佢先要再派嗰個 listening 啊嗰啲俾你嘅，咁但係呢度唔係咯，佢就成沓俾晒啦。咁唔知咪其他學校都係咁樣，咁所以咧我快咗做完啊嘛，閱讀理解，咁我就去睇下嗰啲即係聽力測驗啊同埋寫作。但係聽力測驗咧真係好難咯，佢咧比起我自己自己喺屋企咧做嗰個模擬測試嘅時候咧係難好多嘅，即係佢講得快咗啦，同埋咧佢會將啲咧即係差唔多嘅資料加埋一齊，譬如佢問我哋嗰間公司其實成立咗幾多年啦，咁佢咧會講，當然會講幾多年啦，但係佢都會講嗰間公司咧成立咗咁多年之後咧，佢今日咧就有一啲減價嘅活動啊，跟住又會講呢個減價活動由幾時至幾時啊，即係啲數字咧放晒落去咯，咁令到其實好難去聽得好清楚。咁最慘咧就係佢全部都係 multiple choice 嚟㗎嘛，咁你睇完之後咧，咁你一聽完咧就要即刻隔離咧揀個答案，咁你答案同埋嗰份卷係分開㗎嘛，答案字你寫落去，基本上咧你聽得睇得嗰啲 multiple choice 再揀埋，基本上係好少時間咯。佢每一段中間咧係留好少時間，咁係即係唔夠時間㗎。我見到有啲同學咧，佢咧可能圈咗喺嗰個問題簿上邊啦，跟住佢其實都唔係好夠時間寫翻落去咯。咁所以咧呢個咧聽力測驗咧，我覺得都係難咯。咁好啦，到呢個寫作啦，寫作就死啦。我就練咗嗰啲，做咗個台面，即係 book 咗一啲嘢啦。例如可能你 book 咗一間酒店啊，或者一間餐廳啊，又或者你今日個女返唔到學啊，咁樣咁你就需要去取消佢，咁你就要寫翻個理由點解你要取消啦。我就練咗嗰啲啦，我諗住一定冇死啦，我2條揀一條嘛，一定有一條係咁啦，我就練鬼咗啦。咁我就背咗好多裏邊嘅 phrase 啦。你知唔知今日出咩啊？今日2條都係出咧，你要去報名咯。有一條咧就係講你要幫你啲小朋友去報一個游泳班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你需要去考呢個車牌，你去考一個即係報一個班去考車牌。咁即係激死咁。即係我真係完全冇揾過要報名咯嗰啲，咁讀書嘅有讀過啦，但係我冇背裏邊啲字咯，咁所以咧都寫得出，雖然佢都係寫40字，但係好大壓力咯，同埋有啲文法都係寫錯咗嘅，咁冇辦法啦，咁睇下考出嚟係點樣啦。咁而家我等緊啦，我2點鐘就會上去考呢個會話啦，咁到期時考完之後再同你哋傾下偈咯。
考完啦，但係咧我仲未驚完咯。咁啊講下考咗咩啦？咁一入去咧，佢就俾咗一字我啦，就叫我跟住啲字咧去介紹我自己。咁當然啦，又係同我睇嗰啲 model test 裏邊有啲唔同啦。咁跟住我首先講我個名啦，我話我 Crystal 啦，跟住覺得好奇怪，點解唔同我中文名有啲唔同？咁我要解釋翻，其實我有個中文名啦，亦有個英文名咁樣。咁跟住講完我自己之後咧，就要問佢問題啦。咁呢啲都係 standard 嘅，都可以應付到。咁跟住咧就有佢就俾咗3幅圖我啦。咁跟住就要我喺裏邊揀一幅啦。咁首先有一幅咧就好似去睇牙醫咁樣嘅，有一幅咧就係有2個女人坐咗喺公園度啦。咁呢2幅咧都唔使自己揀，因為我完全係冇練過。咁就有一幅咧就係喺一個coffee shop 咯。咁我就揀咗嗰幅啦。咁跟住我就即係講我形容翻裏邊啦，就話即係有2個女人啊，一個咧就係嗰個售賣員，一個就係嗰個客人啦咁樣。跟住佢又覺得好唔係幾滿意啊，佢就再問我咁你見到啲乜嘢啊？點解你覺得佢係一個咖啡 shop 啊咁樣？咁啊再講下佢有個收銀機啊，有啲杯啊咁樣啦。咁跟住佢就要去角色扮演啦。咁佢就扮嗰個工作人員啦，咁我就扮嗰個即係客人啦。咁佢又俾啲卡紙你嘅，就有啲即係叫你根據啲問題去問咁樣嘅。咁都好似叫順利完成啦。咁跟住最後一個咧，就係佢要講下你平時生活遇到冇嘢，譬如你多唔多去 cafe 啊？你喺香港會唔會多即係多唔多 cafe 啊？香港同埋我哋有咩唔同啊？咁樣，都叫順利過咗啦。咁我覺得講嘢都應該 OK 嘅。雖然唔係咁流利，但係都叫即係冇dead air 咁樣咯。但係我而家最擔心就係寫啦，希望 OK 啦。我之後出咗成績咧，就會同你哋分享，我會放喺度㗎。如果你想知道嚟到奧地利申請嘅時候咧，有啲咩要注意咧，可以睇翻呢條片㗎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